歡迎大家嚟到中山體育團，我係 Stephen。今日我哋又嚟咗一個好熟悉嘅地方，呢度就係觀嶺。點解今日過嚟呢度呢？因為觀嶺啱啱有一個新嘅樣板間出嚟，我哋而家上去睇睇。嗱，我哋而家就上去觀嶺嗰條路度啊，成個景色係一流嘅。大家見到下嗰邊啦，嗰邊就係高爾夫球場啦。一陣上到去向下望，都係呢個景色嚟嘅。OK， 大家跟我上去睇睇先。我哋嚟到而家觀嶺入邊啦。我哋而家咧，因為佢新嘅樣板間出到嚟咧，就係喺22棟呢度嘅。咁佢而家主要推嘅咧就係22棟同埋24棟嘅89方同埋98方。而家呢兩個單位有咩特色咧？就係佢而家係完全按照交標標準去交噶啦，而且仲有一個係加4999送全屋家私家電，包括埋窗簾啊，所有嘢都已經包套晒喺入邊噶啦。所以一陣跟我嘅鏡頭上去睇睇先嚇，走。嗱，我哋而家睇翻成個環境啦，而家係小區嘅環境，呢邊就係別墅區嚟嘅。傳翻落嚟，而家就別墅區向下行，就係嗰個我哋嘅泳池位啦，泳池非常之一流嘅呢個半標準池。咁而家就係上邊望落去下邊嘅高爾夫球景啦。就頭先我哋上嚟之前影相嘅位置，嗱，睇到啦，非常之 OK，perfect。OK， 咁我哋而家上到嚟。新嘅交標嘅樣板間度啦，嗱，呢個就係新嘅交標樣板間，所有嘢已經係同正常發展商交樓係一模一樣嘅。咁而家我哋先睇下呢邊先，呢邊咧就係一個新嘅玄關位嚟嘅。咁呢個玄關位呢度咧，發展商咧就做咗個洗衣機喺度。咁因為發展商喺5月份咧做咗一個特惠嘅活動，咁佢就係交4999送全屋嘅家私家電。呢個洗衣機係送嘅。好，大家我去睇睇先。呢個櫃都係送嘅嚇，跟住入嚟啦。嗱，入到嚟之後，基本上同我哋上一次睇嗰個樣板間係一致嘅，包括咗所有嘅裝修配套、地磚都係一樣啦。跟住而家發展商過嚟呢邊睇睇啊，而家發展商仲送咗全屋嘅嘢。呢個只有5月份限時先有嘅啫，交4999就有噶啦。包括送咩？送咗頭先個排櫃啦，送咗電視、沙發、茶幾，餐台嗰邊就餐台加上4人台，主人房就送咗1.5個床墊同埋定製嘅衣櫃，其中一間次睡房咧就送咗個1.2床同埋床墊，跟住全屋嘅窗簾都已經配好晒㗎啦。咁 OK， 我哋再入去一件件大家睇睇先。OK， 先呢邊先。OK， 呢度先，呢度就係上一次我哋都拍過，上一次佢所有嘅房屋都送嗰個全套嘅智能化設備，同埋廳同主人房係一個中央空調嚟嘅，呢度都係顯示出嚟㗎啦。包括有模式啦，有燈嘅開關啦，仲有窗簾嘅開關都有齊晒喺度㗎啦，所有都配好晒。跟住呢邊洗手間，洗手間我哋上一次都睇咗㗎啦，即係佢所有嘅嘢，包括潔具又好，櫥櫃都好用 Koto 嘅，鏡櫃都係用翻歐派嘅鏡櫃嚇。呢邊所有見咗所得㗎啦，非常之 OK 啦，呢個寬度。OK， 我哋睇翻嗰邊。哇！呢間就係次睡房嚟嘅，次睡房發展商呢邊就送一張床啦，1.2米嘅床啦。其實呢間床大細都 OK 嘅，跟住送咗個訂製衣櫃啦，已經全部做好晒，做到頂㗎啦，好闊嘅，好高嘅。基本上能夠滿足晒我哋同樣嘅用途。呢度可能缺咩咧？加翻2個床頭櫃咁就非常之更加 perfect 啲啦。而且呢個窗台位咧可以做翻少少嘅書台喺度，咁就更合理咁嚟使用啦。OK， 我哋行翻呢邊嚟到呢間細房間，上房間佢就乜都冇配啊！呢間房，因為有啲人咧中意把呢間房係做書房或者做衣帽間得。咁呢間房咧就單純係配咗個空調啫。呢間房包括頭先個次睡房都係冇裝空調嘅，係用空調嘅。但係發展商都做好咗㗎啦。OK， 跟住過埋主人房呢邊啦。主人房呢邊就好簡單啦，所見即所得啦。其實呢個景咧，我哋睇完之後咧，一直覺得非常之 perfect 嘅。嗱，主人房就係好簡單，配咗一個1.5米嘅床。哇，所以就 OK 啦，係咪先？咁呢邊就做咗一個衣櫃，
衣櫃就比廁所房大好多嘅，一個4門嘅衣櫃啦，所有嘢都係一個牌子嘅，好有特色啊，錯落有致嘅衣櫃。OK， 跟住睇翻洗手間呢邊啦，洗手間同上一次一樣噶啦，基本上都配套翻所有嘅洗手間嘅配套都有齊晒啦，都有 Koto 啊，所有嘅嘢都非常之 OK 啦，鏡櫃 OK， 咁我哋出翻去睇翻個陽台呢邊啦。因為我哋今日過嚟咧，呢個係一個98方嘅單位嚟嘅。出到嚟呢邊咧，就係出邊就係海欣嘅片區，奧斯湖啊、雅湖居啊、別墅區域啊、領風18啊，都喺嗰邊睇到噶啦。前面就雅豪坊嘅食街咯。嗱，景色就一流嘅。中山好難揾到一個咁靚嘅景色啦，而家就成個五季山脈都望到晒。之前我哋過嚟嘅時候，一落緊雨，就煙雨朦朧嘅。今日就好天，哇！望到成個五山脈嘅雲喺度飄緊嘅感覺係非常之 OK 嘅。OK， 跟住我哋入翻去睇翻廚房位啦。嗱，廚房呢邊就一個 L 型嘅正常嘅廚房啦。跟住呢邊發展商送嘅雙開門冰箱啦，好絕對夠用啊！呢、這個跟住爐頭啊、消毒碗櫃啊、抽油煙機都係方太嘅，呢、這個就一直已經送㗎啦。OK， 咁我哋去翻前面總結翻成個樓盤嘅情況啦。嗱，而家呢個單位係98方，咁而家嘅價錢咧係120萬左右嘅價錢。咁可以選嘅樓層咧就比較少㗎啦，因為我哋而家呢邊做緊尾貨嘅清盤，咁大部分咧可能都係13、14樓為主嘅，咁就或者係再低少少樓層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想過嚟睇嘅，可以聯繫 Steven。咁而家發展商呢邊咧，除咗係有一個4999送全港家私嘅活動之外咧，仲有就係買98方同埋89方單位送埋嗰個人房車位一個活動喺度嘅，有興趣嘅可以聯繫我 Steven。Thank you。